廳食一餐蒙古菜。一入去呢，就真係好有特色嘅。咁個老細呢，仲好開心咁樣同我介紹咗佢牆壁上嗰啲將軍啦，但係佢全部都係滿文，我一啲都睇唔明啊。佢嘅右手邊呢，我見到佢全部都係肉啊，冇錯，全部都係肉啊！我已經可以預見我未來10幾日嘅卡路里係全部日日都可以超標噶啦。最後呢，我哋都揀咗幾樣比較有特色嘅蒙古菜啦，分別就係奶茶啦、手把肉啦、豉油過燉啦，完全係因為要佢嘅青菜，同埋呢個奶皮子。佢係真係鹹嘅。佢嘅奶茶居然係鹹嘅，你南方人係絕對會諗唔到嘅味道啊！我哋最後都係加咗糖嘅，我不停咁食，不停咁食，不停咁食，我完全冇意識到，我10幾日之後我會重咗10斤啊！係咪諗住食芝麻餅呢？